今日呢，我佳人有約，你千祈要生生性性，唔好扭計。我拜多你幾拜啊！好，等我試下啫先。嘿嘿，你係得嘅，不枉我養車千日，用在一時。喂，面哥，紅妹，又話有車嚟接我？呢架咪係啦，嗱，成架琴渠型。哇，呢架車係你噶啦？哎呀，我以為呢架係勞斯萊斯，以為卡塔力啦，原來呢架係老爺車嚟嘅。哎呀！阿紅妹，我粗粗地亦有句，拉拉下亦幾趣，為你去邊一度，我車你就即刻去耶。冇管冇趣，你架貓低咳，你架面得碎，為你咪睇衰佢。架車身似琴佢，個車尾突出去，總之行就去，佢噗噗聲咁去嘅，咪鬼佢，佢咪要推住去。咁你太過多憂慮，新車冇及得佢，你無謂笑。請坐啦，包冇衰嘅。喂，不必佢咧，無謂啦，一於坐車去，一於反對。我架踎低咳，得任你一日去任你一夜去，都好過你躝下行去。阿紅妹，請上車。我都係唔去咯。去啦。又好，小心啊！你架車究竟會唔會行㗎？會，就得㗎啦。咁麻煩，我唔去咯。就得噶啦，嗱，唔啱咁啊！嗱，你坐喺呢處啊，我喺後邊推。拜拜。紅妹啊！喂，你收啲油得噶。人又冇，車又冇，咁點呢？唔怕，我架老爺車唔行得幾遠嘅啫，我實追到嘅，我追。